喂，幾點啦？仲唔開工？師姐，埋邊車間好熱啊，我出去唞啖氣咋。喂，車間個冷氣舊年先升級咗中央冷氣嘅喎，點解會熱啊？啊！呢幾日都冇開空調，車間仲有暈咗添。空調本身裝嚟俾你哋用嘅，點解唔開啊？黃主管話而家一日只開1個鐘空調，降本增效喎。降本增效？係啊，上次就有人偷偷咁開空調，黃主管發現放晒個大假，邊個夠膽開？咪係咯，佢仲要收埋空調勇氣，我去揾餐食啫嘛出嚟。黃主管係嘛？你哋黃主管，師姐，你咩咁我有咁多衫，仲喺度食雪條啊？冇啊，空調有啲凍啫嘛。冇啊，佢哋我嗌佢哋去做啲嘢嘅啫。啱啦，我頭先經過車間嗰度，點解空調都冇開嘅？唉，師姐，空調壞咗啊！我而家揾緊人整緊啦。幾時先搞掂啊？今日肯定可以整好。啱啱好咧，有批貨嘅工期咧係非常之緊嘅。我記得你個簡歷裏面你都係一位高級嘅雙焊師，咁你交俾你，你自己辛苦啲親手搞掂佢啊。4點鐘交俾我。師姐，批貨趕咗出嚟啦。唔錯。嗱，呢個最後一件，搞埋佢呢件。好，師姐得咗啦。幾好，唔錯。嗱，咁啊呢度仲有一件，你去搞埋呢件佢。你將呢個戒指嚟嘅，你整埋呢件佢。哦，又嚟。師姐，呢件都搞掂啦。咁啊，果然啊，我哋公司裏面嘅高級嘅執舞師啊，點啊，好熱啊？係啊，熱啊。你都知道熱啊？我以為你坐辦公室坐耐咗，都唔記得你自己都係由車間咁樣一步步咁走出嚟嘅。多謝師姐，都係靠師姐提攜啫。嗱，我俾多次機會你啊，你老實交代，車間裏面嘅冷氣係咪真係壞咗？咁唔係嘅，師姐，依家大環境唔好啊嘛，諗住電費慳得就慳啊嘛，啲打工仔邊有咁嬌氣啊？你話佢哋嬌氣，你喺裏面踎咗2個鐘咋？你睇下你成身大汗啦已經，高溫40度啊差唔多，你就掟佢哋喺裏面咁樣去焗，你真係唔仲係人嚟嘅你？就佢哋幾個啫嘛，話要唔想做，咁咪唔想做咪冇做咯，大把人爭住做嘅。佢哋係出嚟揾錢㗎，佢哋唔係出嚟送命㗎。你又坐喺個辦公室度吹空調，你又掟佢哋喺裏面咁樣去蒸，你就揸住而家大家出去邊而家揾嘢做唔容易。你一句話唔做就唔好做咯咁。如果佢哋真係病咗嘅話，屋企小朋友點算啊？佢父母點算啊？我都係為公司慳錢啫。你係咁樣對自己啲下屬同埋同事㗎？你個良心真係俾狗食㗎，你真係。我哋話齋件衫啊邋遢咗都仲可以洗啊，個人心邋遢咗咧點洗？我覺得你而家你都係唔適合做呢個管理層，你都係翻去你嘅車間度做翻你嘅車間員工把啦。我哋工廠咧可以冇利潤，但係我哋做人咧唔可以冇良心㗎。所有在外打拼嘅家人們，如果你覺得我師姐做得啱嘅話咧，點個心支持下，亦都係願每一位咧在外打拼嘅人都能夠被溫柔善待。